大家好，我係新仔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唔分享深夜大眾，我哋就俾大家睇下我最近發現一個比較有趣嘅雞機，就係呢個 MME 呢個雞機，大家應該都好熟㗎啦。應該喺80年代、90年代係最興嘅嗰啲遊戲室啊，全部入邊乜都有齊。咁咪所以咧呢個雞機嘅模擬器咧係人哋整合咗有啲打牌啊、打麻雀啊、嗰啲以前非常懷舊嘅遊戲咯，係啊，呢啲牌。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你有玩到呢啲遊戲嘅資源，如果冇呢個模擬器嘅話，即係人哋做好嘅遮罩嗰啲可以撳嘅按鈕，你係玩唔到嘅。係，所以咧呢個版本咧係人哋做嘅，分享出嚟，我就啱啱好喺論壇入邊睇到，咁咪就 download 落嚟測試。因為我之前咧係有個版本係32位嘅，呢個版本咧係64位嘅，係啊。好，咁啊就俾大家睇下。簡單睇下咯，呢啲遊戲咯，係同埋即係以前非常懷舊嘅嗰啲街機遊戲哦。我哋睇呢啲咩鬥地主啊，呢啲打牌嘅同埋有個嗰啲叫做咩水果機啊，老虎機係，我哋求其撳入去試下。你睇下我睇呢啲遮罩。全部都做好晒㗎啦，因為你正常冇呢啲按鍵嘅話咧，你咁篤個芒係篤唔到嘅。咁咪頭bài呢個分，睇下有冇聲？有聲嘅。好，咁點樣開始啊？呢個都開始。好，停。係咯，咁即係有冇錢我都唔知，得分，我話有錢嘅，但係輸咗好多錢，得分，嗱，俾20分落去，開始，暫停，冇贏，係啦，反正大致上就係咁嘅。好，可以睇下啊，我哋睇下其他遊戲。呢啲水果機啊，咩雞機、水果機，老虎機，係啊，呢啲先叫老虎機。頭先嗰啲係水果機，係老虎機。好，咁我睇下，頭bài係。但係要壓咩我都唔知，加埋保一咩意思？開始點玩嘅我唔知。好啦，反正就係咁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重點最重要嘅部分。最重要嘅部分就係麻雀，係啊！呢啲街機麻雀真係好經典啊！入邊好多唔係話好多，大部分全部都係少兒不宜嘅麻雀遊戲啦，係超級多嘅，有幾百隻，係呢啲，同埋有個好舊以前嘅明星三缺一都係，但係呢個唔係 PC 版嘅，因為我之前我記得咯有個 PC 版嘅。嗰個 PC 版嘅超級好玩嘅，但係我依家玩唔到資源啦，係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同埋咧我體驗咗下咧，發覺街機嘅麻雀真係好玩啲嘅，因為點講咧，佢唔係咁難打咯，就同埋咧贏輸一鋪好快，唔會話打得太慢啦。即係譬如你哋喺網上聯網打嗰啲，佢咪好慢咯，要等人哋打牌出牌先啦。或者有啲單機，
即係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單機嘅麻雀 NPC 好傻啊嘛，係啊，咁啊呢啲完全唔會咯。你點講咧？佢又唔難打咯，反正簡單咯，操作又，我哋就求其揀一個落去試下咯。譬如呢、個明星三缺一，係好嘅。誒，今日佢直情可以打噶啦。咁啊呢度咧，你係撳唔到啊嘛，所以你要撳翻呢個演示，咁佢下邊就出現呢啲，再翻 A 就係 A，B 就係 B。咁你依家譬如我哋打牌，要打一索，就咁打就可以噶啦。摸牌啊，打牌啊，係咯，操作都係幾簡單嘅，同埋聽牌啊，要降啊，要碰啊，要食啊，要胡牌啊，全部都一撳就操作到噶啦。就係咁咯，即係比較方便咯，同埋唔至於太難打，因為嗰啲債嗰啲奧牛全部都喺晒呢度。你唔知道撳邊個，你求其撳，你都知道點玩噶啦。係，好，咁咪今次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